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o。近排呢個 ChatGPT 咧整呢個公仔咧非常之盛行啊，喺各大嘅一個 social media 上面咧。咁呢一張咧就自己整嘅一張圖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呢個 ChatGPT 整出嚟嘅圖咧，由呢個 2D 咧就變成呢個 3D 嘅，之後再用呢個 3D 嘅打印機打印再出嚟噶啦。咁呢一個流程咧就會俾大家睇下咧，咁點樣由一張圖咧去整成一個實物啦。好啦，而家即刻去睇下點整啦。而家用 ChatGPT 咧，真係非常之方便，擺一張圖落去，然後之後打完啲指令之後咧，就可以自動生成咗一張圖噶啦。咁我今次主要係整個公仔嘅本體嘅，之後咧就上呢個 Chartable 嘅呢一個網站咧，呢個網站咧就係將一張圖咧由 2D 轉 3D 嘅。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有呢個免費生成啦，咁我就用一張單圖咧嚟示範一下啦。之前喺 ChatGPT 整嘅圖咧就將佢放落去啦。如果要整得好啲咧就要多圖啦，不過咧就要呢一個嘅積分嘅，因為呢張圖咧比較簡單，咁樣單圖出咧都唔錯嘅，咁就咁生成。俾啲時間等佢撈完之後呢，就會出個 3D 圖噶啦。咁個圖呢都有顏色嘅，咁樣睇落呢都冇咩大問題。咁左邊呢一個呢就可以睇佢正式呢，淨係睇佢嘅輪廓噶啦。檢查冇問題之後呢，就 download 佢落嚟啦。我就 download 咗 OBJ 呢一個格式檔案落嚟。之後咧就將佢放落切片軟件度啦。好，完成放咗落去咧，點解見唔到呢？因為呢個模型咧好細嘅，要調節翻佢嘅呢個模型嘅大小。咁我今次呢淨係整嗰隻公仔嘅啫，配件呢就唔整，所以呢就將配件切走咗。再擺翻好模型嘅呢一個角度，然後再加埋支撐啦。完成之後呢，就可以去打印出嚟啦。而家呢，就要啲時間等候佢將佢打印出嚟。終於打印完成啦，見到嗰件實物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拆咗啲支柱，再上埋色。然後就可以睇到個成品係點㗎啦。模型需要二次固化嘅，但係呢，我就拆咗啲支柱之後呢，先至再二次固化，因為呢，未二次固化之前呢啲支柱呢都比較容易拆出嚟。清理好啲支柱之後呢，就用呢一個 UV 燈呢將佢二次固化啦。我用嘅呢個 UV 燈呢，就係嚟整指甲嘅，咁因為呢一部機呢夠平。二次固化完成之後呢，就要上色啦。咁上色呢，我就用呢一個嘅亞加力彩。亞加力彩呢，就係呢一個水性嘅顏料嚟嘅。用水性嘅顏料呢，就易啲清洗啦，同埋價錢方面呢都比較平。上色嘅時候呢，通常都係用比較淺色嘅顏色先上咗去先，之後呢先再有啲深色嘅。因為呢啲深色嘅顏料呢就覆蓋性又比較強啊，淺色嘅顏料由出界呢，啲黑色嘅顏料呢都可以覆蓋咗佢。咁整呢一隻模型呢，基本上呢最難嘅部分呢都係上色噶啦。因為由建模到呢一個 2D 轉 3D 咧，基本上咧呢個 AI 咧都幫你搞掂晒。之後個模型嘅產品咧就用呢一個 3D 嘅打印機打印出嚟，所以喺整呢個公仔咧喺未上色之前咧係人都可以整到出嚟嘅。咁喺上色嘅時候咧就要比較嘥一啲耐性咧，同埋要少少嘅上色嘅技巧啦。最後再用乾粉彩上下呢個陰影位啦。咁呢一隻咧就用 ChatGPT 整出嚟嘅公仔咧就完成咗啦。咁對比下一個圖同埋隻公仔，咁
咁樣拍晒成個流程俾大家睇咗咧，就係用呢個 ChatGPT 整嘅呢個圖啦，然後只要用呢個 Chatpo 呢一個網站咧，由呢一個 2D 嘅一張圖咧，就生成咗一個嘅 3D 嘅圖之後咧，就再打印出嚟，再用呢一個人手去上色咧，成個流程咧俾大家睇晒咧，咁就整成咗呢一隻嘅公仔啦。咁呢個 3D 圖咧，我都係冇改過嘅，咁就係原由呢個 Chatpo 嘅呢個 Apps 咧去出嘅呢一個圖啦。咁我用嘅樹枝咧就係呢個水洗嘅樹枝嚟嘅。咁用呢個水洗嘅樹枝咧，咁就唔使用呢一個酒精洗咧，咁都幾容易整成呢一隻嘅。如果你朋友咧有呢個3D 嘅打印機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咧叫佢幫你打印一隻呢一個由 ChatGPT 整成嘅圖之後整出嚟嘅公仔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咧呢一隻公仔咧個效果出嚟點咧？我就覺得咧真係非常之滿意啊！咁樣咧呢個 ChatGPT 生成圖咧就可以做好多嘢啦。咁除咗呢個吉卜力之外咧，都可以整呢一啲嘅公仔嘅 product 咧。咁真係非常之犀利啊！因為咧以前咧要去做一個3D 嘅模型咧，由呢一個畫草圖啊，然後再去畫呢一個3D 圖咧，都已經搞一大輪嘅時間咧，先至做啦。咁你俾個圖咧，佢 ChatGPT 咧自動咧幫你生成埋一個3D 嘅公仔嘅模型俾你，咁你就可以更加容易咧去做呢一個 2D 去轉 3D 呢個步驟啊！真係覺得咧非常之誇張啊！而家啲 AI 咧進步到咁樣第時唔知會唔會咧由呢一個圖咧直接可以轉咗做 3D， 然之後咧就直接打印咗出嚟咧，咁可能幾個月之後咧就可能已經做到呢啲咁嘅技術啦。咁仲有咧 ChatGPT 咧呢個生成圖咧，仲要係免費嘅。雖然生成一張圖咧每一日咧都有限額嘅，不過咧都已經夠玩噶啦。如果唔夠玩嘅話咧，先至再去收費嘅用戶咁啦。咁其實咧我就用呢一個 ChatGPT 咧整咗其他嘅公仔添啊，仲有呢一隻咁嘅 BB 啦，咁仲有做咗一隻咁樣嘅公仔。咁 ChatGPT 咧呢一個生成圖咧都幾成熟嘅，張圖咧都有90成嘅。咁如果咧比較複雜少少嘅公仔咧，咁就可能要咧你去 3D 軟件度咧收下個 3D 圖啦，因為咧佢出嚟嘅時候咧有時咧未必咁靚嘅，因為咧比較簡單嘅公仔嘅話咧就可以做得好好，但係咧如果比較複雜少少，可能啲五官細緻啲咧，呢啲咁細緻嘅咧，就可能咧就要去收下圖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係冇收呢一個 3D 圖直出嘅，咁所以咧，件衫上邊有啲凹凸嘅咧，我都冇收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我個 like， 同埋分享俾你咧中意玩呢個 ChatGPT 轉呢個公仔嘅圖俾我哋睇下。咁樣咧，用佢張圖咧就可以咧 2D 轉 3D 咧，再打印出呢一個公仔嘅成品出嚟嘅，咁你就可以擁有一隻獨一無二嘅呢一個 ChatGPT 幫你設計嘅公仔啦。好啦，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